攞把遮嚟遮佢咧，係。唔係佢咪中暑啊？佢撞到就係中暑啊？唔係。嘔到邊喎應該？我撞到就未必中暑就即刻完。今次5分鐘。個頭。阿伯嗌佢啊！阿伯拉邊啲？係啦，拉個翼過嚟啊嘛！阿伯係啦，好拉邊啲？阿伯。哇！你換水喎！我屌啊！我等下俾阿伯啦，等下俾。即係好似幾下係啊又。其實一嘢就俾。阿伯嗌佢啊！
樣嘅真係。啱波，啱解完。哎呀，佢咪樹皮啊！哦，咁快嘅？咁多條都減咗。你睇嗰啲一諗你會唔會買呢個至尊沙田嘅年票啊？嗰兩條女好醜樣喎，但係。係啊。好撚醜樣，科拿嚟嘅咩咁醜樣嘅？科拿嚟嘅，咦？呢個係冇惡㗎，惡㗎啊！高過六半。我似子良，好似自己用高六嘅。我波。科拿你咁樣醜樣嘅？嗰個係假嘅。咁樣衰唔係嘛 ？Candy 唔醜樣嘅。嚇？我咪影出嚟好醜樣喎。點解我睇唔到嘅？好樣衰。Candy 好醜樣你見唔到啊？佢話最靚得嗰個咩 Ivy 都已經唔靚啦。最靚嗰個。可能化妝唔係有咩？可能。好醜樣化到。但係身材冇乜身材啊，靚妹嚟㗎嘛，邊有身材啫？咩啊？買咗成3張。都唔係啦，廿啱啱大學畢業仲廿我 Ivy 都話3張幾，唔係25、6㗎咯喎。25、6都後生大佬，25、6。你話45、6就話啫，25、6咁後生。係啊，嗰個 Candy 20到問啦。係咯，啱啱畢業就嗰個。得好 MK 啊！你睇下琴日嗰兩個，我都覺得後生一定係 MK 㗎啦。我同意。20到問先啱我哋嘅。後生仔市場，因為大家呢個我哋市場咩？得啦，MK 得滯啦，而家後生仔都唔中意睇 MK 啦。幾多粉絲啊？嗰啲出邊邊個俾錢買？同埋嗰個咩個演唱會話贊助商好波。唔知邊個開演唱會啊？有個Mirror 哥話贊助商冇派飛啊嘛，冇人去睇。原來贊助商又係 FWD， 即係自己。屌，即係自己買完。而家呢個世界。全部都佢自己老細買嘅。
喂，講係打喂。我啲人傾到，你知啦，佢啱就話扭傷隻腳，傷腳，跟住佢有啲咩傷就打埋。喂，前車後追。喂，俾啦，望大家去。推中間，推中間，推中間。好波。有腳。換人。攞定，阿雞，拉個邊俾佢，拉個邊俾佢，落少少，中間。Eric 啊！喐下先唔使 ，Eric 唞一唞。唔係啊，左右呢粒膠佢都唔交。明明見到 Eric 喺空啊 ！Eric， 你我過一過先啦，佢前面嘛。中間冇人幫我，翻俾乃倫啦，唔使諗啦，係。有仔，連身。有啲加成啊！呢一段都冇用，冇意思啊！落翻嚟先。
阿希，阿希。阿伯唔使鏟啊！友誼賽唔使鏟啊！阿伯有得去過啦，傷咗自己嘅啫，又傷到人。睇咩位？睇咩位？點踢？繼續啦，你繼續啦。叫我細佬落翻嚟右中啦。阿 Chris 打翻右，細 Chris 打右。換埋先，換埋先，換埋先。攞細佬多錢咯。細 Chris 打右。細佬打最前。唔係啊，阿皮打最前咪得咯。細佬打前係嘛？阿皮打最前咪得咯。細佬踢正前啦 ，Chris 右翼。繼續細 Chris 右翼。大哥係細 Chris 喎。呢下仲明顯其實。呢日係明顯，但係佢係即係電光火石咁樣。其實明顯以為算，即係太明顯，你企喺龍門面前嗰啲梗係唔係啊，你其他就唔好抽。因為我哋判斷得唔得？我哋講。你睇唔睇到對面幾多點啊？睇波睇波！姐姐而家幾點啊？請問而家幾點？9:57。阿偉阿偉，57分而家。10點一個 break 啊，好嘛？10點。嚟緊嚟緊！
追到啊！好波優，中間幫翻冇人邊間。哇！兩個 Chris 搞掂佢。腳板底滾啊！我處理唔到啦。